好啦，各位朋友，而家我哋講講咧2026年嘅12生肖嘅運程。咁我首先咧就講咗老虎先。嗱，老虎喺今年咧係冇吉星嘅喎，但係一粒吉星都冇。但係咧唔緊要嘅，冇吉星都唔緊要，佢有驛馬啊嘛。咁所以咧佢同個馬仔同個歲合咧就合咗嘅喎。咁點解咧馬同埋嗰個老虎咧佢合嘅，所以唔使擔心。咁啊借助個馬仔入邊咧有個歲價啦，同埋有個象星嘅。咁所以咧，老虎雖然係犯太，雖然咧老虎係冇犯太歲啫，但係如果佢黐埋落去馬仔度咧，咁啊輕微犯太歲咯喎，係咪？咁唔緊要㗎，因為佢同嗰個太歲合咗嘅，咁就唔會侵犯佢㗎啦，係咪先？起碼穩陣好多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要喺今年咧升級加人工嘅話，當然係帶隻馬仔會好運啲啦。係嘅，佢因為犯太歲，但係佢唔會害老虎㗎嘛，佢同老虎係三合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就係要穩陣好多啦。睇下你有需要咯。如果你話唔係嘅，我要求桃花嘅，咁當然啦，就打翻隻兔仔咯，係咪啊？如果你話都係老虎，佢冇吉星啊嘛。咁如果你話要紅鸞星動嘅，咁啊打翻隻狗仔咯，係嘛？咁啊好運多。點解要帶隻兔仔咧？兔仔咧係有咸池桃花㗎，同埋兔仔喺今年咧最好㗎。佢因為佢點解咧？佢有4粒係吉星㗎，得唔得？空星好少嘅咋，所以我覺得咧12個生肖咧，兔仔咧就最靚嘅。咁所以咧，雖然佢係犯太歲就破太歲啫嘛，但係你做乜嘢小心啲，就唔好俾人破壞咪得咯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哋老虎咧同個兔仔咧佢都合嘅喎，因為春天啲木柳木啦嘛，係咪先？因為老虎咧就係人木，人木就係你必定要用心用力達到你今年嘅指標。點解咧？今年老虎咧一係講驛馬嘅，咁有驛馬嘅話，周圍去旅行啊，創你個事業啊，搬屋啊，買樓啊，買寫字樓啊 very good 嘅喎，得唔得？咁同埋兔仔咧可以助你個運嘅，睇下你需要咩生肖咯。有3個生肖可以助你個老虎嘅。咁啊老虎咧，既然即係一定要虎虎生威啦，係咪？喺3不能藏二虎㗎。如果公司上有2隻老虎，你特別交會小心啦。大家即係點解咧？因為你本身個老虎入邊咧，佢有咗個指背星。指背星就俾人指到你攤攤你啊，篤你背脊啊咁樣，唔緊要，你威新人篤你背脊啫，你冇人威就冇人篤你背脊噶啦，係咪先？其次就係話佢就變咗個白虎，嗱白虎係咩嚟嘅？2隻老虎必有傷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如果公司上或者屋企上有2隻老虎嘅話，慎防啲要小心啦，得唔得？因為2隻老虎湊埋一齊咧，必有傷噶。咁啊老虎通常咧都跑上山度，虎望籬下嘅。咁點樣籬下咧？即係話虎望下邊嘅，即係話我威啦，我跑咗第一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老虎喺今年咧，雖然冇吉星嗰個，但我借助啲吉星去鞏固自己嘅地位，咪 very good 咯，得唔得？但係老虎嘅人咧就一定記住我講啦，一定要俾心機用好你自